咁近年咧唔少人都玩呢個 DIY 鍵盤啦。咁一來啦，最主要就係咧大品牌咧都多數唔會出到呢啲咁細 size 又慳嘅60% 鍵盤嘅。咁二來就可以 custom 埋咧，就可以因應自己嘅需要咧去換唔同嘅軸體啦、鍵帽啦，咁啊即時有翻自己嘅 style 啦。咁所以近年咧唔少大品牌咧都會推出翻一啲60% 嘅鍵盤咧去滿足翻呢堆嘅 user 嘅需要啦。咁而 Corsair 咧就繼上年推出咗 K65 Mini 之後咧，就今年咧推出翻一隻咧就2.4G 無線啦，同埋藍牙嘅 K70 Pro Mini 啦。咁今日咧就同大家睇下呢一隻60% 嘅鍵盤有啲咩特別改進到嘅地方先。咁我唔知大家點睇60% 嘅鍵盤啦，咁我咧就直接講翻我嘅感受，我就係唔中意嘅。咁其實都好簡單啫，因為冇咗實體嘅十字掣啊、delete 掣、home 掣呢啲掣咧，咁其實我打字上嚟嘅時候咧係好唔方便嘅。咁不過啦，又唔係咧個個咧好似我咁樣要重度需要用到鍵盤㗎，咁所以一般用嚟上下網打下機咧，其實咧都夠用嘅。咁近排電腦咧就出咗隻 Gundam Evolution 啦，咁咧就類似係 Overwatch 咁嘅玩法嘅。咁咧我就拎咗呢個鍵盤咧，就打咗一陣機啦，係一陣啦。咁啊，大家又可以睇下兼聽下啦，佢個效果啦。咁呢一款 K70 Pro Mini Wireless 咧就係用到啦 PPT 鍵帽，再加翻 Cherry MX 銀軸啦，或者係紅軸設計嘅。咁我用到嗰隻黑色嘅款咧就係銀軸嚟嘅，咁所以佢手感咧同平時咧有啲又唔同啦。咁因為用咗 PPT 嘅鍵帽啦，所以啲膠咧個手感咧係實淨嘅。咁配合翻銀軸直上直落嘅設計啦，再加上佢係冇 loop 嘅關係咧，咁喺面用咗鋁殼嘅情況底下啦，個撞擊聲咧係幾大㗎。咁如果唔中意嘅話，冇問題。咁因為呢隻 K70咧係支援 Hotwire 㗎，如果唔滿意咧係可以用翻原裝提供嗰個夾咧，自己拆翻啲軸出嚟咧，逐粒慢慢 loop 啦。咁又或者直接啲買一啲咧 loop 好咗或者自己中意嘅軸咧裝上去都 OK。咁當然啦，衛星軸咧就可能難些少啦。咁 anyway 啦，咁啊呢度咧就各位有興趣自己咧去研究下啦，因為扯得太遠啦。咁我哋咧就講埋個高度啦。咁由於係無線鍵盤嘅關係啦，咁俾電嘅電池咧就會放咗喺成個嘅鍵盤最後嘅位置。咁所以咧預設高度咧都唔算矮㗎。咁如果唔用翻手指去打咧，我就覺得咧有少少離地嘅。咁所以咧 Corsair 咧直接係俾一段嘅提高腳咧俾大家就算啦。咁可能頭先啲畫面咧都會見到啦，個鍵帽上面咧都好密麻啦。咁冇錯啦，鍵盤咧係有大量嘅 FN 功能鍵㗎。咁啊，其實咧對於一個咧60% 嘅鍵盤嚟講咧，就冇咁簡潔嘅，講真。加咗嗰啲 FN 鍵嘅提示之後，咁不過啦，始終呢個60% 嘅鍵盤想做多啲嘢咧，加翻啲 FN 鍵落去咧，都係無可厚非嘅。咁啊，除咗一般咧要有嘅 F key 之外啦，鍵盤嘅 FN 功能掣咧係多達咧30個㗎。咁好似多媒體鍵啊、RGB 控制啊、87 key 有嘅一啲基本掣咧，都放晒落去呢啲 FN 鍵度㗎啦。咁不過啦，最特別咧就係佢呢個鍵盤咧係俾埋滑鼠操控嚟㗎。咁即係咧你急起上嚟咧，一隻鍵盤咧係可以當埋 mouse 咁用㗎。咁當然啦，好唔好用咧就另計啦。咁起碼好過冇先啦嚇。咁只要用翻 IQ 軟件咧，就可以設定翻啦一般狀態啦，同埋兩組 FN 功能鍵嘅按鍵啦。咁講真，一粒就有兩個功能咧，其實都真係幾難記嘅。咁所以如果各位咧係記一啲 key 的話咧，咁當然係可以咧換埋個 key cap 去添啦。咁一來咧就可以令到你個鍵盤咧簡約啲啦。二來就係啦，當你都自訂晒所有 FN 鍵嘅時候，本身 keycap 上邊嗰啲提示咧就變到可有可無啦。咁啊講得個 IQ 啦，咁啊順便都講埋個 RGB 啦。咁啊除咗咧按鍵會有翻啦 RGB 之外啦，咁鍵盤底咧仲會有一條啦30粒燈珠嘅一條燈條㗎。咁如果熄晒燈嗰陣時咧係幾有 feel 嘅。咁設計咧就可以同按鍵一齊咧去 set 翻唔同嘅效果啦，甚至用翻 IQ 嘅軟件咧去搭翻唔同嘅 layer 㗎。即係譬如好似你下邊係 RGB，跟住某幾個掣咧係實色咁樣都 OK 嘅。咁至於效果嗰啲嘢咧，就自己睇睇個畫面啦。不過好老實啦，因為個鍵盤嘅 size 真係太細啦，就真係冇咁搶眼嘅。咁而且個感覺上面咧，白色嘅版本咧係靚過黑色嘅版本㗎。
咁所以大家買白色啦。咁最後就講多少少呢隻 K70 Mini 嘅一啲特別嘢啦。咁啊包裝裏邊咧就會送咗2粒嘅 ABS 嘅 keycap 㗎。咁分別就會一個拆除嘅 logo 啦，同埋一條 space bar 嘅。咁呢條 space bar 就會用咗 Corsair 近期咧嗰個招牌嘅三角形 icon 啦，去做一個鐳射雕刻嘅。咁呢度要留意啦，如果大家拆開個 space bar 嘅時候咧，就會見到除咗軸體嗰個發光位之後咧，其實左右兩邊咧都係會有粒燈粒喺度㗎。咁所以當大家用翻嗰條三角嘅 space bar 之後咧，就會見到更加之搶眼嘅 RGB 效果㗎啦。咁另外啦，呢個鍵盤本體咧亦都有少少 DIY 嘅部分㗎。咁啊後邊開關嘅位置咧，嗰塊膠咧就可以拆嘅。咁呢一部分咧就可以因應翻各位買咗官方嘅一啲 keycap 之後咧，再買翻一條啦同色嘅膠條咧，就襯埋一套嘅。好啦，咁啊講完鍵盤嘢之後咧，就講埋啦佢作為一隻啦無線鍵盤嘅一啲 spec 啦。2.4G嘅 Slipstream Wireless 咧就可以做到啦2000Hz 嘅反應時間嘅。如果充電嗰陣用翻有線 USB mode 咧，仲可以去到8000Hz 嘅反應時間添。咁另外鍵盤仲帶有3組藍牙㗎，咁拎嚟駁下平板打字咧都係方便嘅。咁至於電量方面啦，以平均一日啦打4個鐘頭機啦，普通文書嘢啦1個鐘頭啦，再放置佢咧大概4個鐘頭左右啦。咁如果你係開行個 RGB 嘅話咧，咁我勸你每晚都記得自己充電啦。咁唔開燈咧就好啲嘅，都可以用到啦，差唔多1個星期左右啦。好啦，咁以上咧就係呢隻咧 K70 Pro 嘅 Mini Wireless 嘅介紹啦。唔知大家對呢啲60% 嘅鍵盤有咩睇法啦？點解你會中意啲咁嘅 size 嘅鍵盤嘅咧？咁不妨咧喺下邊留言，等我呢個廢佬咧得閒嘅時間咧去研究下啊嘛。咁啊，中意呢條片記得訂閱、讚同埋分享翻出去啦。咁啊，拆船呢一隻新嘅60% 無線機械鍵盤，應該比起上年出嗰隻咧係有進步嘅。最後咧亦都多謝翻各位課金會員啦 ，VJ 有唔同嘅級數啦，等大家支持噶。每個月咧仲有唔同嘅開箱產品咧係送翻俾大家噶。就咁樣啦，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拜拜，我去打跟揼啦。咁咧我就拎咗呢個鍵盤咧就打咗一陣機啦，係一陣啦。